照入去先。有位啊，坐住先。有位坐住先同我。有位有空位啊，坐。係啊，係爭咗少少。嗰個女仔係咪？爭個女仔，個女仔揾個位坐住先。啱咪？係個女仔啊！揾個位坐。直入直入。冇位都揾個位。係個女仔啫。好多女。好叻。啊，係啊，啱啊，啱啊。揾位坐。要揾位坐啦。要揾位坐。有啊有啊有啊！係夠位啊！我數過晒，我開咗車，唔該晒。我冷靜先。哇！你嗰度超多書包啊？嚇！我俾你講啦，唔好錯。OK， good。我都唔聽你講，我留翻個位俾你坐嘅。坐你唔好坐。OK， good。好嘛，好，開心係咪？好啦。因為你話上面啦。咁呢個咧就要改口啦，佢係哥哥嚟嘅，亨哥哥，亨哥哥早晨，亨哥哥早晨。好啦，乖啦，早晨啊，早晨啊。好啦，講咗嘢㗎啦，大家安靜啊，同學，已經講咗嘢啦。现在衣服穿。
我刚推的时候，我也小偷了。Trong này nè, có xanh xanh là lưỡi đó, xanh xanh. Ai đâu? Chỉ có gì thôi. Xin không phải đi ra không? Cười nhẹ, cười chân cười nhẹ. Ở đây lên cười.多謝你，多謝晒。哦，我今日嘅下午茶，係多謝你。唔係啊，你今日嘅下午茶先。多謝多謝，係啦，多謝。好啦，安靜啦。乜你有冇食啊？
你都好放心我，即係識我，你知我識我喎。係啊，你好放心喎，完全冇理過我，即係我睇住你㗎啦，我同佢哋講安定啊，司機叔叔、司機哥哥今日係新揸㗎，我要帶住路㗎，我要望住㗎，我望咗㗎，我話我完全冇同嗰個騷擾到司機哥哥啊，我話佢哋算靜啦，佢哋呢啲算靜㗎啦。佢今日已經好瞓啦，因為琴日考完試啊。哦，琴日考完試啊？係啊，所以今日咧，佢哋嘈少少咧，我都俾佢。哦，即係佢哋今日考，琴日考完。最後一日，所以今日其實係有少少興奮嘅，有少少神興。會㗎。琴日考完試啊嘛，今日仲興奮。要揾地又熟啦。好嘅。係啦，呢啲就。你都好勁啊，完全都好放心，好順路啊！非常好啊！喂，可唔可以安靜啊？佢哋都係啊，佢哋都喺上面兜落嚟，兜翻上去龜台。啊，西三啊！呢個西三係啊，喺西環嗰邊。呢個胡雪柱啦，佢哋都唔兜噶啦。呢個真係唔夠我覺得係唔夠啊！呢一架車兜㗎咋？啊！因為嗰架車一路咧揸咗好多年咧，都係揸60座㗎嘛。啊！嗰個司機，所以所有司機轉晒65咧，就上去呢邊兜翻。上兜呢個。係啊，兜翻入去一定南去兜翻出嚟咯，先兜翻小龜台。咁就舒服啲嘅咁樣。係啊，啱啊。咁樣兜又真係舒服啲嘅。呢架車啊，呢架車已經送完小朋友翻上去喺度拍。咁快㗎？係啊，送完㗎。因為咧，我哋啲校車咪而家係去嘅。如果拍咗上去車咧，我哋就轉唔到彎。所以咧，佢等我哋咧啲人上晒啦，拍晒佢先再揸翻上學校啦。如果唔係佢頂住我哋咧，褪唔到車。哦，所以多數我入到嚟已經係基本上已經係啊，已經有幾架車翻去，佢呢啲好早翻到，呢個咪公五咯。以前炮台山就係佢哋接嘅。哦，佢而家冇咗兩個站快過我哋啦。啊，舊都轉耐啊，我而家搭遠西街同埋炮台山係佢哋。哦，即係我哋幫佢哋得咗兩個站。哦，所以佢哋快過我哋。以前咧調翻轉我哋快過佢嘅，因為我哋唔使兜啊嘛。哦，即係以前就我哋快過佢。因為我哋幫佢接咗兩個站之後咧，就冇我哋。我哋變咗咩啦？係啊。睇三生性先，有冇啲私家車先？俾個生性喎呢個話。呢啲位
哇！佢啲私家車嚟，都知道識就旅遊巴㗎喎啲。慣咗我哋啲校巴㗎啦。不過咧，我哋呢啲咧要慢啲，因為佢有時成幾架車齊咧，就係咁樣。哦。係啊，其實最難就係上呢條線，跟住一陣間落斜，兜翻學校嗰度又係一個技巧。又係一個，又係一個。係啊，因為有落斜。係住呢個彎啫。係啊，即係落斜咯，落斜咬翻我學校嗰個彎係啊。啊！又咬翻去，即係咬。以前華仁小學咁啊。你哋係咪唔想落車啊？都係冇車上。家長接送車啊！送落去啊！有陣時排晒隊㗎，家長喺呢度。阿聰啊！阿聰驚過我。平時佢走咗㗎啦，平時佢走啦嘛，而家做指揮。嗱，平時嗰個司機就喺呢個位置做指揮咯。我試過司機啊，唔舒服個司機啊。就係喺度指揮。係啦，波哥咧就喺度做，我就去走做指揮啦。啊，落嚟啦，落嚟啦，點樣咁樣？而家今朝話衝我成日衝揸走咗㗎啦。佢等我啊嘛。係啦。嗱，翻到嚟啦嚇，安靜啊嚇，有秩序。一個，唔好單坐啊嘛，唔好跑樓梯啊嚇。OK，我翻到嚟啦。好，收到。安靜。好。嚇？好，我哋一個跟一個啊，跟埋你先。嚇，你哋。OK。啊，一個跟埋，跟埋妹妹，係啦。